但係在此背後咧有一個嘅重要性嘅，就係耶穌翻嚟冇錯係，但係咧神係對我哋好好嘅，因此喺呢兩個嘅條件底下咧，我哋就可以過一個好激進嘅基督徒生活。所以喺呢一度咧就有三個嘅好緊要嘅命令。第一個就係你要祈求，第二樣嘢要進窄門，第三樣嘢提防假先知。好啦，我哋講咗要祈求啦，所以我哋咧就即係呢個再進入第二步就係講到要進窄門嘅問題啦。第13到第14節，你哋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係大嘅，路係大嘅，進去嘅人亦都係多嘅；引到永生那門係窄嘅，路係少嘅，找着嘅人也少。進窄門咧就係一個好激進嘅基督徒生活啦。當你要做選擇咧，你要記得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就係每一個嘅選擇都係關乎生命或者係永生嘅。第14節永生其實就係生命嚇，所以我哋講過咧，即係話咧你都會明白啦。嗱，即係我同你提過，其實喺聖經裏邊咧有好多嘅觀念啊係好普遍嘅，即係你掌握到呢啲觀念咧，呢啲聖經嘅觀念咧，你大致上你就都會睇到喺聖經當中咧互通嘅部分。永生或者生命，其實係講緊呢一種咧生命嘅完美狀態，喺本質同埋道德上高都完全嘅，因為呢一種生命本身係屬乎神嘅，並且藉住佢咧將基督嘅道傳喺人嘅生命當中，所以我哋而家有嘅嗰個生命唔係淨係地上高我哋有活喺度生勾勾嘅生命啊，即係神俾我哋嘅唔係淨係呢個生命。嗰個所謂更豐盛嘅生命就係一個嚟自神嘅生命，神嘅道係喺我哋生命當中，所以咧有呢一種嘅生命咧先係最真實嘅生命，有旺盛嘅活力，屬於神，蒙福。因為百福講嘛嚇，即係蒙福嘅人係咁噶嘛，甚至呢個係復活咗之後嘅一種嘅生命嘅理想狀態嚟，可以咁講。所以我哋會有特別嘅信心啦，我哋會有一個嘅可能性就係承載神俾我哋嘅能力啦。所以學者指出咧，喺新約當中永生呢個觀念係同天國有關嘅，喺天國活動嘅生命就係永生。我再講多次，喺天國活動嘅生命就係永生。我哋要問我哋自己個問題，喺我哋生命裏邊做嘅每一個嘅選擇，係咪會令到我哋屬於神嘅生命有虧損呢？我哋而家做嘅選擇會唔會對於我哋即係喺耶穌度得到嘅呢個屬於神嘅生命係有所虧損呢？我哋而家所做嘅選擇係究竟係帶嚟滅亡定係帶嚟生命呢？呢個就成為咗我哋去做抉擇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條件。喺馬太福音第16章24至到26節，我哋打開呢段聖經。馬太福音第16章24至到26節。於是耶穌對門徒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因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喪掉生命；凡為我喪掉生命的，必得着生命。人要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啲乜嘢嘅益處呢？人還能拿什麼換佢嘅生命呢？呢一個其實係耶穌對於跟隨佢嘅人呢一個嘅好重要嘅勸勉。你冇嘢可以換到你而家嘅生命嘅。而如果我哋嘅生命毀壞，
係會帶嚟咧好大嘅傷害，唔淨止係對我哋嘅，係對好多人都有傷害。今日我哋活喺一個咧，即係好即係個人主義嘅世代，即係亦都我都提到啊，有好多人係我行我素咁樣生活嘅，即係會發覺有啲人即係佢唔理其他人，佢就係覺得我咁樣生活就好噶啦。即係我哋做牧師嘅，有啲時候好驚嘅，即係因為咧，即係牧師跌倒咧，唔淨止佢嘅生命受到毀壞，佢嘅家庭受到毀壞，唔係佢嘅工作受到毀壞，係好多人嘅生命會受到毀壞，教會會被傷害。基督徒嘅生活價值係乜嘢呢？基督徒嘅生活價值就係你嘅選擇係唔可以危害到你喺天國裏邊活動嘅生命。所以如果特別即係喺一個五旬節靈恩嘅角度嚟到去睇嘅時候，天國係神嘅嗰個能力彰顯嘅時候，即係話我哋做任何嘅決定唔好傷害緊聖靈用我哋嚟到去運作佢奇妙大能嘅呢一個嘅可能性。所以以弗所書4章30節咧，你唔好叫神嘅聖靈擔憂，你哋原本都受咗佢嘅印記，係等候得贖嘅日子嚟到。咩意思？就話喺神嘅國而家 already 已經發生咗啦，但係未完全完成嘅嗰一個嘅時間啊，我哋喺度等候緊神嘅國完全完成嘅時間。喺呢段時間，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責任，就唔好叫神嘅聖靈擔憂。即係話神嘅靈係可以透過我哋可以自由嘅運行嘅，我哋嘅選擇會唔會傷害緊呢件事咧？所以我哋嘅生命要選擇嘅係有一種有價值嘅生活方式。當我哋睇到呢段聖經嘅時候，如果我哋關聯地嚟到去思想咧，基督徒係好容易跌進咧捨難取義嘅生活裏邊嘅。其實耶穌咧想叫我哋咧喺遇見困難嘅時候可以倚靠佢嘅。點解我哋成日會見到困難咧？因為神就係想我哋喺困難嘅時候倚靠佢。基督徒，請你明白，我哋都係世人嚟，我哋會好容易咧，對於容易嘅嘢啊係心喐嘅，我哋中意捨難取義嘅。有啲嘅時候，舉個例子，選擇神嘅價值係好難嘅，所以我哋揀一啲易啲嘅世界價值。選擇神嘅價值係好難嘅，因為唔能夠滿足我哋最終之樂，所以我哋選擇世界嘅罪行。選擇神嘅價值好難嘅，因為要做衰人，所以我哋要選擇做好人而姑息咗罪惡。所以彼得森佢喺 message 度翻譯呢段聖經非常之好。喺我哋人生裏邊咧，即係佢就咁樣講，佢話唔好揾捷徑嚟到神嘅面前。我哋中意揾捷徑嘅，容易嘅路嘅。佢話唔好揾捷徑嚟到神面前。喺市場上咧，充斥住嗰啲所謂必勝啊、簡明嘅方程式，係幫助人咧得到成功嘅生命。叫你咧去用多餘嘅時間嚟到去練習或者係操練。係喎，即係有一啲簡單嘅方法，即係佢教你，即係你要去學㗎，你要去操練㗎，純熟㗎。但係彼得森咁樣話，佢話雖然好多人趨之若鶩，但係你自己唔可以跌入呢啲嘅事情裏邊。通往生命就係神嘅道路，係豐盛嘅，同埋需要全神貫注嘅。留意佢呢一句翻得好好，佢話通往生命啊，即係神啊嘅道路係豐盛嘅，同埋需要全神貫注嘅。所以
神嘅道路咧係窄嘅，係需要尋找嘅。留意呢個尋找呢個字就係7章第7節所講嘅尋見啦，即係找到嘅意思，同一個字嚟嘅。神嘅路係要尋找嘅，但係會找到嘅。點解要揾？因為嗰個唔係捷徑，唔係大路，係小路，係唔容易揾嘅。所以你要培養自己對神嘅專注。咩嘢叫對神嘅專注呢？呢個我想留翻你嚟諗下，寫低佢。乜嘢係我對神嘅專注呢？你記得耶穌講啊，清心嘅人係有福嘅，因為佢哋必得見神啊嘛。對神嘅一條心，喺乜嘢嘅地方我哋可以對神一條心專注呢？可能我哋好直接，我哋會有人諗到敬拜啦，我哋要留心啦，默想神嘅話語啦。如果我哋得到先知性嘅啟示感動，或者係一啲嘅圖像嘅時候，我哋專心去尋求啦，去明白佢啦，留心默想神嘅話語啦。或者甚至我哋可以同自己講，我哋需要對知道嘅真理付諸實行，呢一個都係一種對神嘅專注。